係喺機緣巧合之下，我認識到佢哋呢一位種呢啲果嘅。你睇下咩嚟嘅？哇，老細，你喺度搞咩喎？做工啊！做工？唔通做啱咩嗬？哦，執葉啊！呢啲果嘅執葉啊，好多啲唔靚嘅葉，去執咗佢啊！哦，呢啲係咪番茄加榴蓮嚟嘅喎？番茄加榴蓮？唔係，呢個係唔係你呢個係烏鱉果啊，越南果啊？越南果似榴蓮咯，就係似榴蓮同番茄啦。哦，烏鱉果，呢個咪營養界嘅隱藏王者啊！哇，識多少嘢啊？係啊，估啊！其實係對眼好好嘅一種生果嚟嘅。哦，輕微嘅飛蚊症啊、青光眼輕微噶啦嚇，其實好多見證咗，好多人飲好咗噶啦。呢樣嘢係好好嘅，調理三高啊，懶人前列腺啊、排毒啊、美白啊，美白係最好啊。美白啊，咁好似是美容女仔咪啱晒。呀，你有睇到我冇？果然不一樣啊！飲多真係唔一樣噶，對皮膚好好噶。皮膚滑，跟住提升我哋身體免疫力個，係好好噶。哦，咁樣好容易種啫！你俾翻啲種子我隔幾翻屋企慢慢種嚟食啦。你睇咁樣唔簡單噶，唔係你自己種咗落去，天生天養，佢就會有咁多果噶。每一粒果啊，每一粒都係我哋親手做出嚟噶。佢有分公樹、乸樹噶，我攞佢嘅花嚟交配先至會成果噶。吓？咁麻煩嘅咩？係啊，我帶你哋睇下個公花係點樣樣。嗱，你睇呢個就係公花嚟噶啦，公花嘅樣係咁嘅。有樣睇嘅。係啊，嗱，呢個佢係冇果嘅，係葉嘅啫，所以我用佢呢個公花同佢乸花嗰度交配啦。所以陣間我整俾你睇。哦，好。咁樣嘅。好靚嘅花。嗱，呢個就係乸嘅，有一粒果，跟住開花嘅，就係咁樣樣啦。所以而家我用佢呢個公花幫佢配。呢個就係咁樣搣咗佢，去攞佢入邊嘅花粉。你睇佢入邊呢個嘅花粉啦，就係掹咗佢嘅花，跟住將佢呢個公花嘅花粉幫佢整落去。